手上邊又得，手下邊都得。一個撐捶，好簡單啦，豁打、頂心、奔胸膛，你識用嘅咪得咯。咁係咪由下應勢嘅時候會點啊？斷啦，冇話唔得㗎。機會落嘅時候，咁我由下而上係冇問題嘅喎。知唔知道八綱十二柔啊？聽過。你成日講啦，功夫各施各法。係。呢啲就係俾我哋去審視翻我哋有冇錯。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。嗰個家派咧，同一個動作都各施各法，會有少少嘅差異。咁其實唔同嘅家派演繹同一個動作，佢嘅差異咧係會更明顯嘅喎，師傅。特別我哋霍家迷蹤拳啊，我哋都有呢啲牛前獅呢啲動作，打螳螂拳嘅。心意蘿蔔法，當頭炮。喂，師傅啊，咁啊上次我哋講過八極拳啦，咁尤其是講到下而上嗰個奔拳啊，咁啊有朋友留言咧就話啦，其實呢個動作咧由下而上喺其他嘅功夫裏邊都有嘅喎，咁啊師傅，咁啊究竟係咪真係各施各法，點解都得嘅咧？咁唔係話八極拳唔可以由下而上，咁啊所有功夫都有動作由下而上嘅嚇。嗱，譬如我哋一個撐捶，好簡單啦。呢個撐捶啊，好啦，我咁打呢捶，你覺得我係喺你嘅手上邊出啦，定係手下邊出咧？手上邊啦，手上邊高啲啊嘛佢個位。手上邊又得，手下邊都得。誒，嚇，係。嗱，即係譬如我而家我接手，我係呢個位嘅，咁咪撐咯，係嘛？我一出咪撐捶咯，冇問題嘅噃，係嘛？咁我隻手喺你上邊出嘅，咁啊出嘅位置唔同，係咪代表唔得？唔係唔得，你會唔會俾頂翻個踭？效果唔同啫嘛，係啊會啊，有機會啊，一攞嗱，呢個咪手上邊出，係咪跟住咪換第二捶咯？嗰個撐捶，甚至乎嗱，我哋打大八極啦，一開始呢個嗱豁打頂心啊，我哋呢度奔胸膛呢個動作，咁係咪由下而上啊？係啊。一樣有由下而上嘅動作。好清楚，下而上啊呢條。咁呢一個上嚟係咪呢度嗱？係咪？我第一個引子頂心，係咪頂心引子嗱？你逼翻上嚟個勢猛啦，我攞哇勁喎，我咪坐後啊！坐後呢隻手上咧就一踩嗱，綁綁一托我係猛烈應勢嘅時候會點啊？斷啦。係啦，所以咪叫豁打咯。係咪？跟住咧咪貼靠山。哇！嗱，呢度頂心踭一攞上去嘅時候，呢度落唔打得咁硬啦，係咁意做下啦。咁咯，所以好多功夫你都有由下而上嘅動作嘅，唔係話呢個動作唔得，而係只不過咧前因後果嘅問題。我哋要留意就係前文後理。當我哋要發揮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到底可唔可行？擺喺邊度用先得咧？咁譬如啦，我將呢個動作。我係純粹我係一接手，或者係我揾個機會落嘅時候，咁我由下而上係冇問題嘅喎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當我哋要做一個前獅啦嘅時候，我做一個前獅啦嚇，我係面手定底手啊？面手。你睇翻我嘅左手，而家我左手喺呢度，係面手嚟㗎嘛？面手，冇錯。如果我面手咁出，係咪好直接啊？嗱，你又試下咯喎，係嘛？係咪好直接啊？你再做多次，食埋你嘅身位先，係嘛？係。好啦，但係好啦，如果你嘅手喺底出，哇，先食一爭。係啊，嗱，再嚟試一次，我俾你做，我完全冇反抗能力嘅，亦都唔知喺邊度反抗嘅。我俾你做，係咪好暢順啊？你唔頂住我咧，我就真係彈走啊！啫喎。係啦，唔頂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再做嘅時候，哇，咁啊，你嘅手仲要捐去後邊喎，捐去下邊出喎。你明明喺我上邊嘅喎，上邊就快好多嘅。明明喺上邊喎。係啊，特登捐去。係嘛？嗱，知唔知道八綱十二柔啊？有冇聽過？聽過。有。八綱十二柔裏邊，疊爪。硬拱係向外前獅嘅時候咧，就會產生咩？呢個叫疊爪，係即係兩個手踭疊埋一齊，係啦，疊我係咪疊住喺呢個爪上邊？我疊咗喺個爪上邊，咁疊爪就要硬拱啦。
就要拱起咯喎，拱起，即係疊爪就要硬拱，得唔得啊？所以任何功夫基本上去到呢個外前嘅位置之後，都係同樣唔會走嚟呢度嘅，走嚟呢度，你諗下啦，凡係比賽係點樣啊？輸係輸係幾多啊？即係瞬息萬變嘅師傅，真係係啊0.01秒，真係係就輸喺個0.01秒咯。係嗱，我呢度明明攞咗個勢嘅咯喎，就算我甩手唔甩手，或者俾你破咗手都好啊，係咪啊？咁我仲要走嚟呢度，係咪已經失勢啊？係係咪？因為我點解會其實好快嘅啫個動作係啊，我喺呢度，咦唔慢慢得喎，好啦，我喺呢度出過嚟，就呢邊嘅咯喎。但係如果當我手我起，喂，哇，咁又唔同個形勢唔同喎，個起勢唔同啊嘛。嗱，哇，個起勢唔同喎，因果唔同喎，個關係唔同喎，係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唔係話嗰下唔得，而係同你前面嘅動作有關。係，即係接手嗰下其實都好影響啊，師傅啊。係啊即係如果對係啊方冇反應，梗係做乜都得啦。你要明白呢個道理，即係話當我攞個手，咪下邊去咯，係嘛？咁呢個咪上邊去咯，係嘛？呢個手再拱我哋逼上嚟㗎啦，呢個咪下邊去咯，冇話上邊去下邊去，係冇話唔得㗎，係咪啊？係你識用嘅咪得咯。咁所以如果你個動作咧，我哋成日講啦，冇錯嘅，功夫各施各法。係咁但係打嘅方法，我哋要研究理解翻呢個問題喺邊度啊？咁然後自己選擇點樣去做法，係。係啦。咁即係話，其實就算你話各施各法都好啦，最緊要就係解得通，用得到。即係如果我哋審視嘅時候啊，用得到、解得通嘅，咁其實各施各法就都冇所謂啦。其實係啊，冇問題㗎。其實個動作嚟啫嘛。冇錯。其實講緊嘅都係因果。即係點解個動作會產生？其實個過程嚟嘅啫嘛。係個過程點解會出現啫嘛？即係所有嘅嘢一樣嘅啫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建築師，你知道點樣起係冇問題。係啊，點樣去改個職係冇問題，就唔會做一啲嘢出嚟係有問題，咁你先合格噶嘛。係。如果你做一啲嘢出嚟有問題嘅，就即係唔合格咯。係啊，師傅，即使同一個家派咧，即係到同一個動作都各施各法，會有少少嘅差異。咁其實唔同嘅家派演繹同一個動作，佢嘅差異咧係會更明顯嘅喎，師傅。係啊，譬如好似頭先我哋嗰個前師咁樣啦，係其實唔係單一淨係八極拳有噶嘛，咁好多功夫都有嘅。係。啊，咁就講翻近似啲嘅啦。好啊啊，譬如我哋北方拳、迷蹤拳入邊，我哋霍家迷蹤拳啊，我哋都有呢啲，一樣有前師呢啲動作嘅喎。係。啊，咁或者我哋打螳螂拳嘅，躲光啦，我哋都有喎。啊，或者我哋有小前師啦，即係呢個外前女前師咯喎。呢度咯，有個女前師咁喺呢度啊！你睇到個分別喺邊度啊？其實每套拳咧，佢接住前師前後嘅動作已經係完全兩回事喎，師傅。喺嗰兩套拳法裏邊，我哋要理解翻螳螂拳係一個體系。係。咁螳螂拳入邊咧有好多課題嘅。咁其中一個就係叫做躲光呢套拳法入邊咧嘅前師，我哋就係有呢一個譬如我哋做翻呢個。好似係打八極拳嗰個啦，你封到我係點咧？推晒我過去，哇！推晒我過嚟，我呢邊點咧？俾你打啦，係咪啊？當你封晒過嚟，咁我呢度就變咗外前啦。嗱，得唔得啊？咁我咪當我喺呢邊過嚟嘅時候，表面上我好似兩隻手去處理一隻手，其實實質上我係冇彎轉。我係冇彎轉，因為你隻手打到嚟啦。係，咁我咪呢隻手抬，係咪綁手啊？一綁呢度過嚟，嗱唔好以為淨係詠春有綁手喎，係嘛？呢下綁過嚟點啊？呢個咪一個外前，呢個都係一個前師。咁啊，仲有隻腳喺呢度喎，呢度好危險，不過唔講啦呢度嚇，唔好講啲太過致命嘅嘢。封晒我過嚟嘅時候，哇一撲係咪到咯喎？咁你係咪好光啊？係咪？咁我呢邊係咪躲光啊？即係我唔係同你鬥力，我係避力，然後咧好似個翻車咁壓翻落嚟。好啦，咁但係當我一前落嚟，同樣你都係啦，你可以點啊？一樣嘅推啦，係咪？
咁我下一招，你發覺呢個同頭先八極拳嘅處理手法係點啊？差唔多嚟都。唔同，個問題喺邊度啊？八極拳嗰個就邊個講？八極拳嗰個八極就打三拳直情節，係好似係點啊？係撞埋好你，威猛嘅，係撞埋打三綁節。綁貼靠山啊嘛，紅綁啊嘛，好似有啲猛虎出閘咁樣打你嘅。所以就係話八極拳咧，你見到呢下過唔得，呢下過就闖入嚟嘅，係係咪？我唔等你，我攞首先斷你呢度，疊爪就要硬拱啦，開踭開手，明唔明啊？係呢個就你感覺個勢好似猛虎出閘咁樣，係嘛？係個身似紅綁，紅嘅臂膀，係嘛？我咁打你嘅，好似個浪咁，而家我擁埋你嘅。好啦，咁但係螳螂拳呢下，我哋呢套拳叫躲光啊嘛。係頭先我講過啦，哇，好光喎你，係嘛？係咪成個老虎咁撲埋嚟，壓住我啦？躲係咪得？我有冇躲光啊？你睇下我而家有冇衝埋嚟打你啊？係我喎，個拳衝埋嚟打你，我身有冇衝埋嚟打你啊？冇啊，係冇喎，我個人坐咗後邊，你試下伸隻手埋嚟打我。誒邊個到啊？距離邊個長？係咪似唔似打形意啊？似形意都有嘅，正如我哋打心意蘿蔔法，我哋窒龍拳亦都有呢個動作嘅，係當頭炮，明唔明啊？當我一手落，呢隻手，你見我而家都重心都係坐喺後邊嘅，係呢隻手要你上，呢隻手要你中間，係咪啊？呢度打，呢個就係形意嘅打法，明唔明啊？咁你睇到我人個重心坐喺後邊，表面上係冇咁進取啊。係先吞咗我個勢，再化油先再打翻佢。係啦，將佢個動作我先化，係係嘛？你一推一擋嗱，呢隻手入，好啦。咁而家你知道我呢隻手會咁樣入到嚟係，你係咪會拱我啊？係咁我呢個咪虎撲咯。咁所以下一招我哋打咩啊？係螳螂拳就咁打嘅。嗱，表面上如果就咁睇到拳嘅躲光，何謂躲光咧？拳名俾咗你啦，係拳式啊教咗你啦。咁但係喺入邊嘅動作點樣體現躲光嘅要求咧？即係要嚇慢慢咀嚼下個法門啊，師傅。係咁大家都有無獨有偶啊，大家都係呢度咯。係就算我哋話我哋好嗰個迷蹤拳打喺呢度前，係咪啊？係咪又係一攞嘅時候，係大家唔同家派，但係攞嘅位置都係呢度，明唔明啊？咁呢個先至係重點。係唔係拘泥於形式，形式咧，即係只不過話俾你聽，你而家做緊個係乜嘢勢，你要知道嗰個勢係會發生啲咩事情，啊，所以我哋講你要識得審時度勢。如果你做錯咗個勢，落錯個決定嘅話咧，就睇你好唔好彩啦。係啊，即係唔同師傅有唔同嘅念頭啊，所以各師各法嘅意思即係大家都有同一個動作，不過都諗緊啊前文後理。點樣去鋪排？冇錯，唔係即係其實本身嗰個動作咧，原本嘅意思你能唔能夠清楚理解？係會唔會我哋遠離咗原本嘅意思啫？啊，咁呢啲係我哋要研究嘅地方啊，唔係墨守成規。係啊，咁啊呢個就係大致上一啲，即係仲有好多例子嚇，仲好多例子。頭先講嘅北方拳啦，係。啊，咁譬如南方拳啦，紅拳詠春啦，啊，咁有個動作都好多人成日問嘅，係呢個三間手啊，係啊，三間手老僧忽走啦，叫做好爭忽入，係啊，咁啊詠春啊三間手，咁點用啊咁樣係嘛？嗱，呢個動作咧喺紅拳，我哋打老紅拳咧一開始就有啦，係咁而打詠春拳咧，小念頭臨尾嗰度有，係啊，一個擺頭，一個擺尾喎。係咁點解我哋要間3次咧？係咯，或者忽3次、忽4次呢？間4次得唔得咧？4間手跟住再接，打咁多次做咩啊？係啊。其連個實兩間勁度會唔會應得咧？其實兩間再接
即係呢啲我諗好多人都會問嘅，即係係打咁多下做咩咧？有冇咩特別意思？定係純粹練多幾下熟練到？一般嘅理解方式咧，嗱留意翻，就係覺得套路嘅編排咧，動作與動作之間咧冇乜關係。